Hello， 大家好，武汉肺炎啊！中央电视台咧就话咧，武汉嘅肺炎嘅事件咧，依家咧卒之揾到真凶啦，咁咧就发现咗系一种病毒，呢种病毒咧系冠状病毒喎。咁應該係人類有史以嚟發現嘅第七種人類感染冠狀病毒喎，咁啊同呢個普通嘅 common flu 即係嗰啲傷風感冒嗰啲病毒係唔同嘅。啊，傷風感冒嘅病毒咧有 H 啊，有 H 有 N 嗰啲咁咧，就好常見嘅。佢哋就算點樣 mutate 點樣改變都好啦，咁啊人類基本上都可以頂得住嘅。啊，咁冠狀病毒有少少唔同，係同動物來源嘅。咁啊，袁國勇教授就話咧。好有可能啊，來自於蝙蝠嘅咁啊，來源就都係啲野生動物啦，跟住跳過某啲動物啦，然之後就跳落人嗰度啦，咁就開始感染，就成為人類嘅一種疾病。嗱，今日點解專登攞嚟講咧？就是、因為有啲人都問我呢個會唔會係沙士叢林啊？如果對我嘅保險有冇其他嘅影響需要講講啊？咁我就今日講主要講保險嗰啲嘢。首先跟進翻嗰個新聞先嚇，專家組認為咧，今次不明病毒。引致的肺炎病例咧係新型的冠狀病毒，要再研究一下才知嘅。咁呢種冠狀病毒咧，主要是引起呼吸道、腸道疾病的病原體。人類之外咧，就會感染豬、牛、貓、犬、雕、駱駝、蝙蝠、老鼠、刺猬，即係刺猬啊，即係箭豬啦等等多種的哺乳類動物同埋鳥類嘅，咁啊同禽流感唔同。上一次我哋新聞裏面有報告嘅冠狀病毒嘅病症咧，就係所謂嘅中東呼吸綜合症啦，好難讀呢個名。咁啊，每次我哋搭飛機咧，都會喺機場度經常有廣播噶啦。咁我今日經過呢個高鐵站咧，佢都有廣播啊，就有關即係嗰個內容咧，就同呢個中東呼吸綜合症嘅內容廣播一樣。如果你去過某啲地方啊，有個病例嘅，翻嚟咧又有呢個病。咁啊，即係覺得自己頭暈身興咁樣咧，唔該你去睇醫生嗰陣咧，戴口罩，注意個人健康，然之後話俾醫生知你咧去嗰啲有受感染嘅地方咁啊，等等啦嚇，有冇去過雞場啊、野味店啊等等諸如此類，咁要報告嘅，係屬於法例上係屬於一個要呈報嘅疾病嚟嘅。冠狀病毒本身咧係病毒嚟嘅，就唔係病。病咧就係因為人感染到呢種病毒之後引起嘅過敏反應。好似沙士咁，個肺不斷發炎啦，係非常之非常之反應激烈過敏啊，咁啊，所以就好多時候就因為肺炎而死嘅，肺炎就係嗰個結果啦。咁啊，呢啲係新型嘅疾病啦嚇，咁啊，有啲朋友會問，咁啊有冇得預防啊？咁預防咪唔好去啲有病嘅地方咯。依家嚟所知嘅應該係武漢啦嚇，咁香港都有，好似話新加坡都有一例，但係就唔知係確診咗未。武漢的源頭咧，據稱是一個魚類市場啊，咁啊賣下野味添嘅。咁啊，如果兩個禮拜佢quarantine咗啦嚇，即係隔離之後兩個禮拜都冇新嘅個案產生咧，可能個疾病就已經係受控噶啦。咁啊，係咪人傳人咧？就到時就會知噶啦。咁啊，啲人話你戴口罩冇用噶喎，因為嗰個口罩最多隔個口水嘅啫。咁你病毒咁細到電子顯微鏡都睇到，一樣穿過噶。如果要穿過嘅話。咁冇錯，病毒的確係非常之細，但病毒本身佢唔會飛嚟飛去噶嘛。病毒係需要一個媒介嘅，佢要坐架車嘅，譬如飛沫咁樣。咁如果係人傳人，極有可能都係飛沫啦嚇。咁飛沫本身咧係有個 size 噶嘛。咁你戴個口罩多多少少都頂到啲飛沫嘅。不過口罩咧都要保養噶，你唔好諗住，咦呢個口罩幾好喎，戴咗兩個禮拜都冇病，幾利是喎，繼續戴落去啦，過年都戴佢啦。你諗下呢啲貼身嘅物品咧，你等於帶條著條底褲啫嘛，你會唔會著條底褲兩個禮拜啊？咁你要換噶嘛，污糟就抌鬼咗佢啦。即係去一笪地方翻嚟之後唔啱就要抌噶啦嗰個。好啦，講翻正行咯，即係對保險嘅理賠會唔會有影響咧？我買咗嗰份保險，如果係啲咁新型嘅病毒啊出現嘅病。咁啊，會唔會我已經買咗好多年嘅保險就唔賠咧？咁我而家逐樣講啊。首先講第一樣嘢，人壽保險。首先係講下人壽保險啦。咁人壽保險基本上過咗第一年嗰個自殺不賠嘅條款之後咧，基本上咧你係證明到呢個人唔喺度已經係賠噶啦。咁如果你咁不幸啊染到任何嘅疾病，係導致身亡咧，咁啊當然係會賠嘅。
第二樣嘢咧就係危疾啦，呢個咧就要小心啲睇啦，因為危疾本身咧係分好多唔同嘅名目嘅。我哋買咗個危疾保險咧，喺發生危疾嘅情況、指定嘅情況底下咧，係會作出理賠。譬如話，出現咗癌症，咁當然就要睇翻個合約內容啦，係咪達到嗰個癌症指定嘅程度啦。咁啊，病係一種咯。意外咧都會導致危疾嘅，例如話交通意外導致斷手斷腳啊，或者係燒傷啦。燒傷你好少病到燒傷嘅，係咪？燒傷去到第三級幾多 percent 以上咧，都算係危疾嘅。而第三種咧就係唔理個原因，總之出現個情況咧，都會係算危疾。譬如話雙目失明啦、截肢啦、斷手啊、斷腳啊呢啲啦，可能係意外、交通意外導致啦。亦都有可能是做手術，因為醫療需要是截肢都有的嘛。那這些情況只要一出現，危疾都會賠的。所以說這個新型的病毒呢就會不會賠呢？因為買的時候都沒有這種病的嘛。那我們就可以看一個例子，2003年 SARS 的時候呢，沒人知道過 SARS 的病毒，因為那時候是第六種新型的人類感染冠狀病毒，大家都不知道是什麼來的，當然沒有名字，事前也不會有可能有保險公司可以預早知道而保障。但是你看回危疾本身呢，會有些條款是可以賠的，2003年就賠了。我現在舉個例子，我們有個新的危疾產品，涵蓋的保障117種那麼多，117種病當然不包括剛剛所說的新型的冠狀病毒，因為未發現嘛。咁但係咧，如果我哋舉翻個例子，就以前沙士咁樣啦嚇，類似有呢類肺炎嚴重嘅肺炎感染咧，係有幾種唔同嘅危疾嘅類別可以賠到嘅，譬如話末期肺病。末期肺病嘅定義咧，就係話需要永久接受氧氣治療，同埋一秒鐘嘅肺活量啊，係少於一公升嘅。咁呢個只要有嗰種病咧，達到呢個程度咧，就達到可以理賠末期肺病的危疾。而第二個情況可以想到的就叫做末期疾病，這個不是一種病來的。末期疾病就是說任何醫生註冊的醫生意見說，受保人如果在12個月內很有可能身故的，即是差不多個鐘，而獲得本公司的指定註冊醫生接納，通常都有的，那就會成為末期疾病可以理賠的危疾另一部分的。另一種就是失去獨立生活能力，如果病影響了那個受保人的生活能力是嚴重受損的，一定要睡在床上才行的，這樣呢經過檢查和醫生的確診之後都有可能理賠到的。所以危疾呢想起都有幾種可能幫到手的賠償項目的，所以如果萬一你真的有這個武漢的肺炎，就你可以找回你的 agent 或者是保險公司詳細問清楚的。跟住到意外保險啦，咁啊，其實所有嘅病咧都唔係意料之中嘅嚇，咁但係就意外保險就唔係咁嘅意思。意外保險就係要涉及一啲外力導致嘅身體嘅受傷或者病，咁先至咧涉及可以用意外保險嘅賠償嘅。咁啊，意料保險意外保險裏邊有醫療部分咧，亦都有即係甩手甩腳嗰啲啦，都可以賠。但係應該呢個武漢肺炎，大家唔好諗呢個住。好啦，醫療保險啦，醫療保險咧就咁，基本上要入醫院嘅話，只要有實際醫療需要，咁醫療保險就會賠償實際醫療嘅成本，即係話醫院裏邊嘅收費。咁啊，無論你嘅病係大係小，係新係舊咧，基本上都賠，除非呢個病本身嗰、那個有啲不保事項啦，當然例如話戰爭暴動導致嘅入院需要咧，就呢個係屬於不保事項，咁你要睇翻個合約本身。咁如果係純粹話一種染咗一種新型嘅病，喺理賠上面咧，應該就醫療保險就冇乜問題嘅。唯一一個問題咧就係，如果你真係感染咗武漢嘅肺炎，咁呢個肺炎未有名嚇，我即係暫時講叫武漢肺炎先啦。咁係屬於法例規定嘅傳染病，咁係需要隔離，同埋咧係去指定嘅院舍，例如話瑪嘉烈啊、北區醫院嗰啲，咁你嗰度就可能要住兩個禮拜噶啦。咁喺政府院舍裏面，政府嘅醫院啦、處所裏面嘅逗留嘅醫療咧，有一種醫療保險係唔賠嘅，嗰種叫做自願醫保。
一上集講到啦，自願醫保係俾各位喺私家嘅醫院裏邊進行任何嘅醫療程序先至會賠噶嘛。咁啊，呢個傳染病咧，法例規定要喺政府嘅院舍住所啊，所以冇辦法賠噶啦。咁啊，唔緊要啦，100蚊日啫嘛。跟住就係旅遊保險咯。咁啊，旅遊保險咧就講話，如果我去咗外地旅遊有病。咁喺外地睇咗醫生，咁咪有個醫療嘅成本。咁如果你只係傷風感冒啊，或者甚至乎整親啦，有啲人滑雪整親腳都有噶嘛。咁可以送翻嚟香港等等，呢啲都係旅遊保險包括嘅範圍之內。但如果你話喺旅遊外遊嚇，去到武漢感染咗種肺炎翻嚟，咁呢個咧就可能唔算啦，因為你要首先喺當地就醫，然之後送返香港。咁由就醫開始送返香港呢部分呢先至有機會賠。如果你返到香港之後先慢慢發覺呢，咁你就暫時我諗你唔好諗旅遊保險呢樣嘢啦。好啦，仲有就係一般保險喎，一般保險譬如我個賓賓印印，咁佢又自己走去大灣區度玩咗兩日返嚟就病喎，佢冇理由去武漢啩。總之佢惹咗呢個病的話咧，佢可能係需要隔離一段時間，喺政府嘅醫院裏邊隔離，可能14日。咁呢段時間當然你要出糧俾佢啦，而你作為僱主咧，你要負責佢嗰個嘅醫療成本啊嘛。正話講過啦，咁如果有呢啲病嘅時候咧，一定係政府醫院，例如馬嘉烈或者北區醫院喺裏邊即係同你 quarantine 14日噶啦。咁啊～有啲賓賓或者印印咧，拿住嗰個身份證去政府醫院咧，係要俾外國人嘅收費咧。咁你咧就大件事啦，你一定要用翻嗰個外佣保險裏邊嘅醫療部分去俾錢，因為咧隨時隨地幾千蚊一日嘅。如果佢真係病情嚴重入 ICU 嘅話，幾千蚊一日嘅嚇，咁都幾緊要嘅。我諗啊，武漢肺炎希望大家都冇事啦，到最終香港亦都平平安安咁樣啦，係咪？咁啊～就嚟到過年咯，鼠年啊，鼠年快樂，恭喜發財！如果中意我頻道咧，各位朋友可以 subscribe 訂閱嘅，我會做多啲好嘅片段俾大家睇嘅，多謝曬。